生，你好，古生。你好，你好，你好。我係希神，係好興奮，我而家啲緊張，可以同古生傾偈。我想問一問啊，如果我冇記錯咧，古生你今次係第一次去做一個漫畫項目嘅監製，你覺得咧做一個漫畫同其他媒介嘅創作咧係有啲咩分別咧？咁我自己做咗電影啦，平時如果拍電影嘅話，我哋都漫畫，我覺得其實自由大啲。拍電影嘅分別就係可能我哋可能要 set 個爆破啊，或者要打啊，我哋都真係要去排練啊，或者都要 set up 啦。漫畫嘅世界比較，我覺得寬闊啲咯，同埋自由度大啲咯，可以俾我哋喺呢個空間度任意發揮。咁今次我聽到鍾馗呢個設定，我自己非常之中意啦。咁加上佢哋畫畫風格啊，同埋個內容咧，我覺得好欣賞。咁啊，希望大家會中意係呢個漫畫。好，同埋今日咁難得可以再見到古生，就問多條問題啦。咁我想問下啦，嗱，你作為香港流行文化嘅代表人物之一啦，亦都好身體力行去參與創作嘅。我哋成日都講咧要發展 IP 產業啊，咁你點睇香港嘅 IP 嘅前景啦？同埋你有冇啲咩寄語俾我哋一班嘅創作人咧？IP 就一定係要成功先為之一個 IP 啦。咁當然啦，但係今日嘅科技，你問譬如 AI 咁樣，咁我哋而家做漫畫都好啦。其實就算鍾馗呢個故事都關 AI， 故事裏面係關於 AI 又好，或者我哋用 AI 去做漫畫都好啦。我哋點樣利用而家嘅科技去將我哋本身諗嘅理念可以再擴闊啲？同埋我覺得做漫畫最緊要視野要夠闊咯，即係唔好太過狹窄咯，因為我諗，如果你可能講呢個故事喺5年前做，都可能都未有 AI 嗰陣時候，但係喺個中間過程，其實可能我哋都要不斷改變，因為我都唔知道可能未來呢幾年嗰個科技進步到如果真係出現有機械人出現，咁又會係點咧？係啦，咁所以我覺得都係要視野要夠闊啦，係先到做好自己嘅故事，先會有 IP 出現。明白，多謝古生你嘅分享。咁咧個分享會咧今日去到呢度咧就差唔多完成㗎啦。咁咧我就去最後咧就想同大家就宣傳下啦。斬魔軍鍾馗咧，我哋有一本導讀本嘅，而家咧就喺天下一嘅 booth 嗰度咧係有得賣嘅，係有特典版同埋有普通版嘅，大家都可以過去睇下。同埋順便咧，我哋都宣傳下我哋 Mibo Cool 嘅 booth 啦，我哋其實就喺天下一嘅對面嘅啫，就係 3DF28。咁大家有時間咧都可以過去睇睇嘅，多謝大家。Thank you。アイドルや。アイドル。